嗰度。哦，我見到啦。點啊？靠到最邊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嗰度有個罅，有個窿位嘅。有個窿？見到。你射出去睇到嘅。有個窿。點辦啊？唔係行落去啊，唔好落去啊，唔落啊。落去就唔得㗎。係嗰個位。上翻去啊，上翻去落，你先上到車啊。睇唔到，要去到先睇到。可能要懟到埋去先睇到。你出少少啊，記記。嗱，而家你行嗰度，得啦。跟住係啦，呢條線過對面。上石，冇錯。哦，好似前邊都仲係好棘喎，落晒腳咁喎。係啊，都棘㗎。爛咗啲啦，爛晒啦，冇以前好玩。係啊，而家爛咗好多啊！落晒腳咯。以前係甩級，而家爛。冇㗎，以前都 OK 嘅。我推啊！上石，冇錯，唔好落坑啊！嗰啲土咗遮撚住啫，棘住咗啊！呢度啲土遮一遮，哎呀！哦，爛交埋。爛咗咩啊？個架撐工具罐。咦？哎呀！肥佬行嗰邊入咗喎。屌，我冇袋喎。肥佬咧？喺後邊啦。等先。係啊，你側邊嗰個袋，左邊側邊有啊。唔係我袋咗件。要喺嗰度開條新路喎。喂，呢度遮一遮啫，嗰紮土。係啊，遮咗睇唔到。啱啱遮住咗睇唔到。跟。哎呀，又係落到呢個位。我上次又係呢個位。我上次又係呢個位。因為你如果挨右邊係